各位街坊，大家好，今日花小錢去旅行，帶大家去深水埗尋寶啦。相信大家都知，深水埗一直係香港最接地氣、最有本土風味嘅社區。今次我哋嘅行程超豐富，會帶大家去食$18嘅海鮮小菜，任食放題，同埋發掘一下1蚊雞麵包嘅愛心小店。即刻出發啦！今日嘅第一站，我哋會去一間連鎖粉麵店，就係雙心酸辣粉深水埗分店，挑戰佢哋嘅海鮮小菜放題。如果大家搭港鐵過嚟，喺深水埗站 D2 出口行返出嚟，沿住桂林街直行，行大約2分鐘就到。非常就腳，搭巴士的話，可以喺欽州街或者長沙灣道嘅巴士站落車行過嚟，都只係約2分鐘。喺門口一邊嘅玻璃窗，大家就會見到個餐牌，上面清楚寫住$18任食。嚴格嚟講，呢個係一個多餸飯嘅放題形式。依間連鎖店有多間分店都有做類似放題，每位$18全包價，可以任食小菜、小炒、飯麵、湯水同飲品。進入餐廳，餐廳嘅環境簡單樸實。呢度雖然做中式自助餐，仲有得單點粉麵套餐，亦都有雞煲、烤魚甚至麻辣火鍋放題。但如果想食$18嘅中式小菜放題，記住要先去收銀處買飛，之後就可以去自助區大顯身手。另外，每間分店嘅用餐時限都唔同，我哋當日去嘅分店就限時50分鐘，時間有少少緊迫。自助區環境就係咁，時間緊迫，我哋開餐啦。我哋第一輪攞晒所有食物，菜牌上嘅老火湯有2款，當日係蓮藕豬骨湯，非常足料，蓮藕煲得好腍，一咬即開，煲入面好多豬骨，有啲豬骨帶有少少肉。湯水清甜，唔算好油膩，飲落去幾清潤。熱盤方面，選擇真係豐富。既然係濕餸，我哋一一講下。個雜果沙律真係足料，有啲菠蘿、蘋果同青瓜粒，切到一口大小，一啖一個爽脆開胃。白灼蝦肉質結實，冇梅味，可惜放涼咗。至於菠蘿咕嚕肉，入面有菠蘿塊、彩椒片、洋蔥片同主角咕嚕肉。雖然咕嚕肉粉皮較厚較多，但醬汁酸甜適中，都幾開胃。而個紅蔥頭雞肉質滑嫩，不過味道就偏淡咗少少。想食菜嘅話，當日嘅蒜蓉炒時蔬係菜心，顏色翠綠，食落爽口。仲有韭黃炒蛋，蛋質滑嫩之餘仲帶點蛋汁，韭黃絲都俾得幾多，非常送飯。再講下炸物，當日炸物有3款，炸蠔仔落外皮酥脆，入面真係有細隻嘅蠔仔。炸餃子大隻飽滿，內皮炸得金黃，係肉碎餡，表現就中規中矩啦。最驚喜係呢個炸鹹蛋黃雞翼，起初以為係炸番薯，食落口先知係雞翼，內皮酥脆，有少少鹹蛋黃香，雞翼飽滿多汁，質素相當唔錯。另外仲有豉汁蒸倉魚，切得細件方便㗎。魚肉結實，配埋豉汁一齊蒸，好惹味。如果想食飽啲，當日有白飯同炒飯選擇。白飯就係普通電飯煲煮嘅飯，暖暖地，味道正常。最令人驚喜係當日嘅雜錦炒飯，呢個炒飯一點都唔馬虎㗎，炒到粒粒分明夠鑊氣，配料豐富，有粟米粒、紅蘿蔔粒、青豆粒，仲有火腿粒同章魚粒，炒得夠鑊氣，味道適中，唔算好鹹，可以媲美茶餐廳嘅水準。自助區仲有凍檸茶、豆漿任飲，檸檬茶係凍嘅，雖然飲品機有檸檬，但杯裝冇檸檬片，酸度差咁啲，顯得有啲偏甜，但整體甜度可以接受，係茶餐廳普遍飲到嘅凍檸茶味。豆漿滑溜，都係甜嘅，不過甜度就冇檸茶咁高，可能剛剛整好，當日飲落暖暖地，唔夠凍。總括嚟講，$18可以食到有魚有蝦有肉嘅小菜，款式都幾豐富，調味唔算好重，水準亦唔錯，算係物有所值。可能鋪頭有做雞煲烤魚放題，呢度冷氣開得大咗少少，啲餸凍得比想象中快，食到最後連個人都覺得有啲凍，所以想試但怕冷嘅街坊，可能要帶多件薄外套傍身啦。除了深水埗，
佢哋喺元朗、尖沙咀、新蒲崗同埋粉嶺嘅分店都有做呢個小菜放題㗎。依間深水埗分店仲有其他優惠，有興趣嘅街坊記得睇埋後半段美食懶人包啦。食飽飽之後，我哋順道喺深水埗散下步、消下滯，由桂林街呢邊出發慢慢行，大約步行10至15分鐘左右。沿途可以順便睇下桂林街同鴨寮街啲電話卡攤檔，望下最新價錢同款式，框埋深水埗嘅舊式街市同懷舊老店，好有舊香港情懷。我哋就來到今日嘅第2站。平時大家買麵包動輒都10蚊8蚊個，但呢度嘅價錢絕對會嚇你一跳。呢間就係充滿耐心支持長者就業嘅社企餐廳銀杏冰室。我哋之前幫襯過佢哋喺油麻地分店嘅銀杏館，嗰度係做任飲任食半自助餐嘅。有興趣嘅街坊可以睇翻我哋之前嘅影片。不過深水埗分店同油麻地唔同，呢度做單點食物，唔做自助餐嘅。我哋特地拍咗個餐牌俾大家睇睇，最吸睛嘅係佢哋門口有外賣麵包賣，其中呢個銀包竟然係1蚊雞一個，而菠蘿包都只係3蚊雞咋。呢個價錢喺出面可能連半個都買唔到，我哋即刻外賣拎返去試下。原本嘅版本同翻焗後嘅麵包就係咁樣。首先係呢個1蚊雞嘅銀包，佢外觀金黃，摸落去軟腍腍，麵包好鬆軟，帶點微甜，完全唔係嗰種一咬就扁嘅空氣麵包。跟住係3蚊嘅菠蘿包，菠蘿皮脆卜卜，咬落去有少少砂糖顆粒咁，結實得嚟鬆軟，係一個味道正常嘅靚麵包。銀杏冰室用呢個近乎震撼價去賣麵包，除咗回饋深水埗街坊之外，最重要係可以為長者提供就業機會。大家嚟開深水埗食個麵包都可以順便做善事。聽完係咪好心動呢？等我同大家整返個簡單嘅懶人包，方便大家去打卡。關於交通路線，想去桂林街店可以搭巴士或者地鐵到。至於銀杏冰室，佢喺醫局街，乘搭港鐵嘅街坊可以由深水埗站 C2 出口沿桂林街直行，步行大約6分鐘。如果搭巴士，就可以選擇經荔枝角道或欽州街嘅巴士線，落車後再步行。關於大家最關心嘅價錢，雙心酸辣粉每位能18蚊，冇加一服務費。如果出示學生證，仲有特價49蚊添。桂林街分店有雞煲烤魚放題優惠，亦都有學生下午茶時段優惠。我哋拍咗畫面，大家可以睇睇分店限定嘅優惠詳情。至於銀杏冰室嘅愛心麵包，銀包賣1蚊個，每人限買3個，而菠蘿包就賣3蚊個，數量有限，賣完即止嘅。自助區嘅小菜款式每日輪流更換，供應情況、價錢、食物質素及優惠條款均有機會隨時變動，一切以餐廳當日最終決定為準。建議大家出發前先向餐廳查詢或者上網睇睇就最穩陣啦。今日嘅深水埗美食又可以話係滿載而歸，領18蚊任飲任食，再加埋1蚊雞嘅愛心麵包，呢個價錢可以喺深水埗食到咁豐富嘅一餐，仲可以支持到社企，真係難得一見咁划算。感謝大家收睇，中意就順手俾個 like、訂閱同埋分享俾朋友，我哋下次見。